要大家好，我係希良，今日拍呢個競爭者 Rivals 啦。咁我哋今日拍呢個唔識讀啊，有一陣啊，好快FAM 啊 guess 嘅famous 哦，法馬斯啊，好似太冷啦，食雞拍呢個法馬斯嘅皮膚啦，金魚海啦，我琴日買嘅，我係用嗰個免費，因為琴日用咗100幾條數就喺碌商店 ，what the 湯冇心，我想買湯冇心，唉，總之琴日就唔買住啦。我琴日抽咗個皮膚，咁我睇我沖晒個商，即係換晒個商店啲嘢咧，都係冇。等我一陣。我係唔緊要咯，係連唔到唔緊要。咁你教佢呢個遊戲先啦，咁就可以啦。通常我嘅搭配就係咁樣，呢個應該係一個算係嘔心搭配。可以點解嘔心嘅裝嘔心搭配就係攞呢個手工件嘅。都係唔好出嘅咁呢啲地方咁嘔心嘅，手感唔錯 ，nice， 非常 nice， 手感好好，玩個嘔心俾大家睇。呢個叫專對佢個射擊槍嘅嘔心組合。究竟我平板架嘅問題，啦，等我。我閃唔到佢咩？真心咩？真心閃唔到嗎？認真操作。其實而家最嘔心啲其實應該係錘仔。冇俾錘仔揮到，錘仔揮到好長。手感唔錯，其實呢把真心。睇下展示效果係最上點先。好普通，同嗰啲 AUG 差唔多。哇！閃光彈射得好啊！閃光彈係我認為最嘔心嘅組合。我再整個嘔心嘅組合同你講。呢個應該係最嘔心嘅組合。就係呢個拍今次應該唔係我哋極出嚟，溫度先，我都吹唔定，幾嚿薑嘅。
然之後我嘅部會有一個係有一條片仲剪唔緊，暫時好快出啦。OK， 咁我認為呢個法馬斯嘅手感就都非常好啦，比起嗰個普普即比起嗰個普連發槍。你唔使問啦，我係講緊你啊，唔使問啦。呢個係邊個比較廢？除非你有嗰個能量手槍嘅呢個普版本，再加水彈，咁就呢個組合係幾唔錯。但係有得法馬斯值得買，太勁呢個法馬斯，大家可以去買。好啦，今集到呢度，大家鍾意請 like、subscribe、訂閱、分享，拜拜。